弟兄姊妹平安。今日咧，我哋咧打開今日嘅兩段經文咧，其實係大家都覺得好奇怪嘅，即係兩段經文咧，好似唔拉更咁樣樣，係啦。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去思想一個題目啦。早堂嘅詩班指揮咧就 WhatsApp 問我，佢有冇牧師你究竟想講乜嘢啊？佢揀歌嘅時候唔知點揀。個題目叫做咧係無形的手，以斯帖記的職場解讀啊。其實今日咧就唔係解釋嗰兩段經文，其實今日咧係一個信息嘅系列嘅一個嘅導引啊，開始啊，結束咗啟示錄之後，一路諗下究竟我哋有咩嘅聖經係可以同我哋呢段時間裏邊一齊去思想嘅咧？咁樣。咁我就揀咗以斯帖記，以斯帖記係啦。咁以斯帖記呢一個信息點解選擇呢一個信息咧？咁其實如果大家有明白呢個背景嘅話咧，以斯帖記咧其實係同我哋今日咧在世嘅生活咧係好相似嘅，係啦。特別係當神嘅子民喺呢個世界裏邊生活嘅時候，我好多時候諗下一個屬於上帝嘅子民。佢哋係喺邊一度地方嚟去實踐信仰同埋咧去經歷上帝嘅咧？其實咧喺聖經裏邊一直都講咧，係喺呢個世界嘅裏邊。雖然咧我哋日日咧翻嚟教會，應該話唔係，因為個個禮拜翻嚟教會，唔會日日啊。我係日日啫，大家都唔會日日嘅翻嚟教會啦。咁我哋嗰個信仰好明顯嘅一個場景咧，係喺教會聚會嘅裏邊。但係其實事實上嚟講呢，即係大部分嘅弟兄姊妹呢，我相信呢唔會一個星期多得過6個鐘頭喺教會嘅。如果你一個星期有6個鐘頭喺教會啲呢，係叫做咩啊？係非常熱心嘅基督徒，或者佢成日應該話非常得閒啦，應該咁講啊。唔單止非常熱心，非常得閒。其實你試下諗下呢，其實我哋喺教會生活啦，頂多3個鐘之內已經差唔多噶啦，係啦。但係咧，其實我哋咧係一個禮拜咧7日，每日24小時，我哋成個嘅信仰生活同埋我哋整個人生咧，都係喺呢個世界嗰度噶，喺個社會，喺個世界嗰度，係咪啊？所以咧，我哋作為一個基督徒，作為一個神嘅子民咧，最真實咁樣去展現我哋嘅信仰，或者經歷我哋同上帝嘅關係呢，其實唔應該係喺教會嗰個時段。一個時段係重唔重要呢？咁大家千祈唔好因為咁嘅緣故呢，就唔嚟啦嚇。即係我覺得都係有佢好重要嘅作用嘅，你都好聚集埋一齊嘅時候。但係你話一個基督徒係咪一個真實嘅跟從基督嘅人？係咪一個呢能夠喺呢個世界喺生活嘅當中係去流露出佢係屬於上帝嘅子民嘅生命嘅呢？咁大部分時間都唔喺教會嘅生活裏邊嘅，大部分時間都喺個世界嗰度，係啦。咁而咧呢一個嘅被擄後期嘅呢一個嘅書卷，無論係先知書或者係呢一個嘅今日我哋睇嘅呢一個以斯帖記咧，佢都係翻到一個好真實嘅場景，就係神喺呢個世界當中呼召咗佢嘅子民。而佢嘅子民呢，亦係喺呢一個世界裏邊生活。以色列人冇咗呢一個耶路撒冷，冇咗呢一個聖殿，成為咗佢哋明顯地彰顯佢哋作為神嘅子民嘅一個信仰表達。與此同時嘅，佢哋會跌落去一個乜嘢嘅光景嘅裏邊呢？咁樣係啦。咁所以咧，我就揀咗呢個以斯帖記咧，同大家一齊去思想呢個咁嘅情景呢，其實喺我哋生活當中係發生緊。或者係我哋嘅現實嘅生活嘅一部分，就係我哋嘅在這世上嚟去作為主嘅門徒，作為神嘅子民。但係究竟我哋有冇機會有一日呢？係就好似即係當時嘅以色列人咁樣，係完全冇一個可以俾佢哋去具體表達嘅一個嘅場景呢？即係譬如話我哋冇咗聖殿啦，冇咗教會啦，冇咗聚會啦，喺嗰個時候呢，我哋係咪仲係神嘅子民呢？或者我哋對呢個世界去點樣去見證我哋咧呢一位
上主對我哋嘅同我哋嘅關係咧咁樣係啦。咁咧喺希伯來嘅正典裏邊咧有一個5小卷嘅，喺每一個節期裏邊咧佢哋會唱一首歌或者讀一段經卷。呢5小卷嘅當中咧包括咧3個佢哋非常之重視嘅喺律法書裏邊有講到，佢哋1年有3次咧會去到咧呢個會幕或者去聖殿裏邊咧嚟去一同嘅嚟去敬拜嘅，包括係逾越節啦，係咪？五旬節啦，同埋住棚節。咁咧呢個咧係喺呢一個嘅以色列嘅呢一個嘅律法裏邊咧有一個好明顯嘅表達。咁咧逾越節嘅時候佢哋唱，佢哋讀邊卷聖經嘅咧？逾越節嘅時候佢哋讀雅歌書。你好想知道點解逾越節嘅時候讀雅歌書咧？咁遲啲先講啦嚇，我唔係今日講嚇。喺呢個嘅五旬節嘅時候咧，佢哋讀邊卷書咧？佢哋宣讀呢一個嘅路得記啊。咁喺呢一個嘅住棚節嘅時候，佢宣讀邊卷書咧？喺住棚節嘅時候宣讀呢一個嘅傳道書啊。其實好值得我哋思考嘅，點解喺呢啲咁嘅節期裏邊去讀啲書卷咧？啲信息同嗰個節期裏邊嗰個意義，即係嗰個嘅經歷同埋意義有咩關係咧？咁呢啲係慢慢細究。咁就有另外有2卷書咧，就唔係喺舊約嘅呢一個嘅摩西律法裏邊嘅呢啲節期。一個咧就係耶路撒冷聖殿被毀嘅紀念日。呢個咧喺以色列人嘅整個嘅信仰上邊咧，呢個歷程咧係非常之深刻同埋重要嘅。佢哋會讀咩咧？佢哋讀呢個耶利米哀歌。哇！一聽起耶利米，你哋好驚啊！耶利米書好長噶嘛，耶利米我覺得5章嘅啫，你可以翻去讀下嘅，好短。耶利米哀歌係啦。另外咧就係今日我哋睇嘅呢一個以斯帖記，或者我嚟緊我哋會去一齊去思想嘅以斯帖記。喺邊度讀咧？喺咩日子讀咧？佢叫做普爾節。普爾節，你喺呢個呢一個嘅以斯帖記咧，最後嗰章裏邊咧有講呢個普爾節。咁呢個普爾節咧喺即係整個猶太人或者以色列人嘅信仰群體傳統裏邊，點解佢哋會喺呢個普爾節裏邊讀呢個以斯帖記咧？其實咧呢一個普爾節係紀念乜嘢咧？係紀念咧猶太人面對喺波斯嘅時代當中，特別喺以斯帖呢一個嘅場景當中，佢哋面對一個咧滅族嘅危機啊！滅族嘅危機，我哋咧喺現代嘅世界裏邊咧，對於種族滅絕呢樣嘢咧，我哋係非常之敏感㗎，係咪啊？我哋真係非常之敏感。原來種族嘅滅絕咧喺人類嘅歷史當中常常出現、常常發生，而且咧係一個咧好有機會面對嘅人嘅問題。而咧猶太人喺當時呢一個亞達薛西王朝嘅裏邊，喺以斯帖嘅呢一個歷史場景當中，佢哋係面對一個滅族嘅危機。而呢個滅族嘅危機咧，佢哋渡過咗，佢哋咧係能夠咧係安然咁樣化解咗呢個滅族嘅危機，而咧就成為咗當日嘅一個普爾節。而咧歷代嘅猶太人嘅社群咧，佢哋都會守呢個普爾節。依家都成為咗普爾節，都係佢哋一個民族嘅一個傳統嘅節日嚟嘅。咁而呢一日咧，佢哋就係讀呢一個以斯帖記啦。所以咧，以斯帖記咧都相當重要嘅，都相當重要。或者咧嗰個經歷嚟講，對於神嘅子民喺呢個世上，佢哋嗰個信仰個經歷咧，都係好重要。咁所以咧，我哋話有呢個以斯帖記喺聖經嘅正典裏邊咧，其實都係同一個好重要嘅，即係救恩歷史當中上主嘅子民嘅一個好重要嘅經歷係有關。亦同時咧，佢可以啟迪我哋就係當上帝嘅子民被流散於一個咧完全同佢哋嘅意氣不相投嘅世界，係一個咧完全唔係有佢哋能夠去掌控，再沒有叫做耶和華的國度嘅呢一個明顯嘅界線啊！即係話佢哋喺以前佢哋喺以色列咧話啊，我哋係耶和華嘅子民，我哋係耶和華嘅國度。但係咧，當呢個世界再唔係咁樣嘅時候，究竟上帝嘅子民係點咧？上帝嘅國度係點咧？救恩嘅歷史係點樣可以向前推進咧？以斯帖記就係一個好關鍵嘅一卷嘅書喺呢度嚟講，係啦。
咁今次去開始呢個以斯帖記，同大家去思想叫做咧以斯帖記的職場解讀又如何咧？咁樣，即係我哋發覺咧，即係我自己好發覺咧，係我哋好多時候咧，大部分嘅基督徒咧，我哋話人哋問你有冇信仰啊咁樣，咁咧通常咧我哋會咁樣答嘅。我個個禮拜都返教會嘅，係嘛？即係我哋好，我唔係錯嘅嘢嚇，千祈唔好我咁樣講咧，係話我哋唔係錯嘅就我係個個禮拜都返教會㗎啦，係啦。當我問我哋有冇信仰嘅時候，我哋個個禮拜返教會，呢個係一個我哋去表達我哋嘅身份或者表達我哋嘅信仰嘅其中一個嘅表達。但係當我哋問我哋有冇信仰嘅時候，更多嘅時候係乜嘢咧？其實當我哋問乜嘢叫信仰嘅時候咧，就係咧喺你最 daily 每一日日常最真實嘅場景當中嘅抉擇，就係你嘅信仰，對唔對啊？咁所以我哋問你有冇信仰嘅時候，你話俾我返教會咧，咁係可以嘅一個表達，但係唔反映晒所有。其實我哋嘅信仰喺邊度啊？我哋信仰就係喺 daily 每一日我哋生命嘅場景嘅當中，同埋我哋每一日嘅選擇，我哋面對好多嘅關鍵嘅時刻，我哋點樣選擇就係我哋嘅信仰，啱唔啱啊？所以就係有一個我自己年輕嘅時候去探討信仰嘅時候咧，有一位嘅作者留低咗一句説話俾我，即係一路伴隨住我一生嘅。佢話咧 ：What is faith？ 乜嘢係信仰咧？ Faith is a reason to live and a reason to die。信仰係一個我哋可以為之而生、為之而死嘅原因或者理由。我覺得呢句説話咧好 striking。你知你年輕嘅時候總係想揾呢啲咁嘅格言咧嚟伴隨住自己啊！但係慢慢大個之後，發覺咧真係好攞命。即係呢句説話咧攞出嚟講，天下無敵噶嘛！哇！我有信仰，我以一個為之而生又為之而死嘅理由。但係當你真係要為之而生又真係要為之而死嘅時候咧，嗰個時候咧就大劑啦，係咪啊？對唔對啊？所以咧有陣時呢啲咁嘅美好格言啦，都係咧小心啲好，係咪？但係咧，我覺得呢一句嘅説話咧，好幫到我。即係年輕嘅時候，當我喺度反思緊自己，我跟隨基督，我去以聖經作為我生命嘅一個嘅信念，其實佢係會點影響我呢？原來呢，佢係一個生死攸關嘅一個問題，即係話呢 life and death issue， 就係喺我哋好多嘅抉擇嘅時候，嗰個信仰先至能夠呢係發生，同埋呢係影響我哋。OK， 咁所以呢喺呢一個嘅世界裏邊生活啦，我哋好多基督徒喺呢個世界裏邊去生活，就好似當日嘅以色列民，佢哋冇咗聖殿，然後你讀翻耶路撒冷被毀嘅歷史啊，耶利米哀歌嗰種嘅哀嘆啦，佢突時之間咧，佢哋成個信仰嘅表達啦，或者佢哋嗰個冇咗個凝聚點啊，完全好似失咗焦咁樣，冇咗個凝聚點，其實係好艱難嘅嘢嚟嘅，好艱難嘅，因為咧我哋好想揾一樣嘢咧，好具體地，我哋可以 anchor。牢牢咁靠住喺度，話俾我聽我因為你見到我咁樣，所以我就係咁樣啦。咁我哋咧，大家慢慢習慣咗嘅。即係譬如話咧，好得意嘅就我記得上一次洗禮嘅時候咧，咁有一班嘅弟兄姊妹站喺台前洗禮啦。咁我幫佢哋洗禮嘅時候，我自己心裏邊咧成日都喺度胡思亂想嘅。即係我人係好得意嘅，喺度胡思亂想，幫人洗禮仲喺度胡思亂想。我話咧，我係企出嚟幫佢哋洗禮嘅時候咧，我話其實我期待呢班嘅啱啱洗禮嘅弟兄姊妹，我期待啲乜嘢咧？咁我哋反思就係話，牧師見到人洗禮，希望日日個禮拜聚會都見到佢咯，係咪啊？咁你跟住你同佢講，嗱，你洗禮啦，多啲翻嚟聚會啦，咁樣係咪啊？嗱，呢啲就係牧師自己嘅嘅反思。我跟住我問一個問題：如果耶穌望住佢，耶穌期望啲咩嘢咧？即係我哋咧就係期望你翻嚟聚會啦，我有個 head count 係嘛，有個 head count 計翻多個人頭啦咁樣。但係我話耶穌喺
拯救咗佢，成為佢嘅子民，佢嘅生命嘅可能性係乜嘢呢？即係耶穌嘅期待係咩呢？佢係個個禮拜翻嚟聚會打下卡咁就 OK 啦。即係嗱，我唔係話你哋翻嚟打卡啊，千祈唔好扭曲我講嘢。我意思係話，係啦，我每次翻嚟喺牧師面前閃一下 ，I'm here 嚟咗啦 ，OK， 跟住就咁呢啲好唔好咧？好啊，好多弟兄姊妹咧好中意咧，我完咗崇拜之後咧嚟同我握手嘅。我唔覺得佢哋打卡嘅，啲係好親切嘅。我喺灣仔同啲弟兄姊妹咧就係真係我好想見到你咁嘅意思咯。如果我誤會咗，都容許我自我陶醉一番啦，係咪？但我相信好多都係㗎。牧師咁啊，有啲係我真係好感受到你握手嘅時候，你就感受到嗰份咧感覺到自己一齊同行，生命裏邊一齊同行嗰種嘅親切感，我係感受到。嗰啲咧有啲好傳統嘅教會啦，好傳統嘅教會。我有時去外邊講道啦，去外邊講道。佢係牧師完咗崇拜之後，你要企喺出邊同啲會友握手咁啊，咁我真係好乖咁啊！即係佢哋個牧師又企喺度，我又企喺度。咁啲會眾咧就咧真係咧係一個 practice 嚟嘅，即係唔握個手唔走嘅喎。佢真係排住隊咁樣嚟握個。灣仔堂冇啲回事㗎，你放心啊，唔使㗎，你唔使嚟排隊同我握手㗎。灣仔堂唔係咁樣嘅，我哋咧即係，但係我都好理解啊。咁嗰啲排住隊嚟同牧師握手嗰啲，咁。其實係表達啲咩意思咧？咁我好尊重嘅，對呢樣嘢我都好尊重嘅。每一樣嘅表達背後一定有個意思喺裏邊。但係我哋諗下，係咪即係如果我係咁啊？記得我哋嘅會眾咧，每個禮拜都嚟同我握手啦。我係咪好心滿意足咧？即係我作為一個牧養佢、叫佢成長嘅基督徒，我係咪好滿足咧？我問耶穌滿唔滿足咧？而佢最真實地真係成為一個基督徒，真真實實成為一個神嘅子民呢，喺邊個場景呢？佢唔係喺翻嚟同你握手嗰一刻話俾你聽我到咗，而係佢跟住翻到去嗰個世界裏邊 everyday life 每一日生活，每一個人生好關鍵嘅時刻嘅抉擇，都係佢嘅信仰嘅表達，對唔對啊？我哋係 make 咗好多 decision 㗎嘛，每一日。你試下由今朝早起身到而家，你諗下你 make 咗幾多嘅 decision 咧？咁樣有啲係你意識地去 make 嘅，有啲係你冇意識，你係被個環境逼你去做嘅 decision。每一個 decision， 你裏邊係乜嘢係帶動住你咧？咁所以咧，即係當我哋話生活喺呢個世界，成為一個神嘅子民，係有幾艱難咧？咁真係相當艱難嘅喎，其實。因為咧，如果我哋世界咧，所有嘅價值觀、所有嘅設定，都係咧同我哋裏邊嗰個嘅信念好一致嘅，係好容易嘅，都唔容易。不過咧，係起碼係咪容易好多啊？對唔對啊？但係如果個設定完全係唔一樣嘅，而你發覺你到喺呢個世界裏邊生活嘅時候，佢同你一個好大嘅拉力同埋距離，你要作出選擇嘅時候，係咪好唔容易啊？無論係喺職場、喺家庭、喺人際嘅網絡、喺我哋生活嘅選擇嘅場景，呢啲都係好唔容易。係啦，所以我好喜歡咧呢個被擄後期嘅書卷。點解？因為咧，佢真係能夠反映神嘅子民咧，係喺一個咧再沒有具體屏障嘅，即係信仰屏障嘅嘅框架裏邊嚟去問信靠耶和華或者跟從耶和華作為上主嘅子民係乜嘢一回事，係面對咩嘅挑戰？我覺得呢個咧都係我哋今日都一樣，係啦。其實我哋今日咧喺教會裏邊生活啊，日日都翻到嚟都見到有人嘅咁樣。我哋覺得我哋嘅教會有幾堂皇啊，或者個層次都唔錯啊咁樣。但係其實咧，我哋呢個世界咧，其實已經將我哋所信嘅呢個信念咧邊緣化得好緊要，邊緣化得好緊要。好多嘅裏邊嘅嗰個嘅設定同埋咧去做決策嘅環境啊邏輯都唔跟我哋所相信嘅生命價值啊。所以咧喺
弟兄姊妹喺呢個世界裏邊生活係好艱難。咁我點解會揀職場呢？因為呢，最激化呢一種矛盾呢，好多時候都係好大部分我哋弟兄姊妹喺職場裏邊，因為職場裏邊咧係一個好獨特嘅地方，你係要為生存而掙扎嘅一個地方嚟嘅，即係唔係嗰個咧喺職場咧，唔係一開始就係講理想嘅，一開始係講掙扎，生存落嚟先，你咪先至好似講理想，即係你冇咁快可以講理想。講理想嗰啲咧都係咧，即係一種安慰同埋鼓勵嚟嘅，但係更多弟兄姊妹喺個職場裏邊咧係掙扎。係啦，咁所以咧，我覺得今日我哋希望就去以斯帖記咧嚟去一齊去反思，係啦，在世生活，如果最激烈嘅呢個信仰挑戰喺職場，究竟以斯帖記裏邊咧有啲乜嘢嘅啟迪咧？咁樣樣，咁呢應該叫無形的手咧？咁樣係啦。其實我哋香港人咧應該係唔陌生嘅，對於呢一個嘅名詞啊 ，invisible hand 嚇。無形的手 ，invisible hand。點解？因為咧香港咧係幾十年咧係喺資本主義嘅社會裏邊。咁啊，我哋咧係，但係如果你係喺投入啲啊，其實你可能唔係好知呢個字係點解咧？就係我哋好相信咧市場嘅力量嘅，啱唔啱啊？所以咧，我哋係一個小政府大市場嘅觀念。政府咧越少干擾，即係越少介入同埋干預係最好嘅，所以咧，我哋要相信咧，市場本身嘅自己裏邊有一隻無形的手，有一隻動力喺裏邊。呢個咧其實咧，我哋生活咗咁多年啊，我哋好多嘅過往嘅生活啊，我哋喺個社會裏邊嘅政策嘅取向啊，建立社會嗰個嘅價值同埋原理咧，都係從對無形的手嘅呢個概念咧嚟開始咧嚟去建構㗎。其實我哋唔知道有呢一個 term 啦，唔知道有呢個咁嘅概念都好啦，我哋都生活咗喺呢一個概念裏邊好多年啦。咁但係咧喺呢一個以斯帖記，我哋應該借用呢個觀念咧，因為以斯帖記咧都本身咧都喺個正典上邊咧有個爭議嘅，就係話咧喺成個以斯帖記裏邊咧，你都發現唔到有耶和華嘅名字嘅，即係係咁聖經所有書卷裏邊咧，沒有提及，即係舊約聖經裏邊沒有提及耶和華嘅名字嘅一卷書嚟嘅喎。你發覺咧，其實咧，就算咧喺以斯帖記裏邊，你記載住末底改啦，呢一個嘅以斯帖啦，佢哋喺呢一個咁嘅大局裏邊咧，佢哋都冇好明顯地以佢哋作為神嘅子民嘅呢一個 identity 呢個身份嚟生活喺嗰個世界裏邊嘅喎，對唔對啊？佢哋係波斯裏邊嘅猶太人，甚至歸化咗喺波斯嘅呢一個嘅當時馬代波斯嘅社會同埋文化嘅裏邊。OK， 咁你發覺咧，即係究竟喺一個咁嘅世界咁嘅場景當中，當佢嘅子民係面對咧，即係信仰嘅呢一個應該咁講，一個滅頂嘅災難嘅時候，咁上帝喺唔喺度咧？上帝喺唔喺度咧？第一，即係上帝係隱藏啊，定係彰顯咧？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對於末底改、以斯帖同埋當時佢哋可以動員嚟去一齊去面向呢個滅族危機嘅猶太人，佢哋嘅信仰係隱藏啊，定係明顯啊？如果佢哋嘅信仰、佢哋嘅身份係隱藏嘅時候，佢嘅信仰又可以喺乜嘢情況底下明顯地去彰顯呢？其實呢個張力係好緊要嘅。以斯帖記係針對呢一個好重要嘅張力嚟去寫嘅。所以咧，我聽話無形的手就唔係咧資本主義大市場大市場小政府嗰個無形的手，而係以斯帖呢一個嘅記錄啦，呢一個嘅呢卷書嘅記錄咧，你真係去面對乜嘢係明顯，乜嘢係隱藏嘅一種張力。而咧好多時候都係我哋職場嘅弟兄姊妹面對嘅挑戰嚟嘅。
係咪啊？咁我哋有啲弟兄姊妹咧，我覺得喺職場裏邊咧，我哋首先話俾人知係基督徒，首先喺自己嗰個位嗰度掛一個十字架先，係咪啊？跟住念住好多個書籤喺度嚇。咁咧就我唔話俾你聽係基督徒，你埋嚟瞄下啦嚇，你瞄到我係基督徒啦咁。我哋有啲弟兄姊妹咧，去到一間新公司咧，要揾下究竟有冇基督徒咧，佢哋都係咁樣做喎，所以望下人啲台啊，有冇一啲係有明顯基督徒嘅跡象嗰啲咁嚇。更多啊！我識咗咁多年都唔知你係基督徒啊，係咪啊？有冇咁樣遇到啊？有啊！咁你覺得係嗰個弟兄姊妹係咪一個信仰唔多妥嘅人呢？點解你唔係一入公司就首先拎住牧師送俾你嘅十字架擺喺度嚇，鎮壓邪魔外道嚇，擺喺度先呢？點解你唔係咁呢？點解你要隱藏呢？哇！嗰個弟兄姊妹話嚇，原來你係基督徒，即係好多時候呢啲咁樣嘅，成日都係我哋聽到弟兄姊妹話嚇，原來你係基督徒，哎呀我唔知嘅咁哦，你發覺咧，原來喺職場裏邊咧，即係以斯帖裏邊咧所描繪嘅情況咧，係常常出現。咁究竟個信仰喺乜嘢時候係隱藏？點解隱藏？乜嘢時候係彰顯？點解彰顯呢？其實我覺得以斯帖記有好多，當然啦，佢唔會解答晒我哋所有嘅問題，但係佢卻係咧喺呢一個嘅書卷裏邊咧，神的子民在世界，在一個不與自己信念不相投嘅世界，究竟佢哋面對嘅挑戰係乜嘢？佢哋面對嘅選擇係乜嘢？喺佢哋面對到自己喺困局當中，佢哋作為神嘅子民嘅身份，上帝有冇離場呢？上帝又喺唔喺度呢？上帝點樣去做，以致咧能夠讓佢嘅子民能夠仍然咧係成為佢救恩歷史嘅延續呢？我覺得以斯帖記咧就係有好多呢方面嘅提醒。咁所以咧我今日咧係講 introduction， 同埋咧我見到呢個禮堂咧係冇鐘嘅。我今朝早咧係個鐘咧係越講越多時間嘅。點解啊？由9:01，跟住再望個鐘咧就係8:11，再望個鐘咧就8:10。我呢個鐘係非常之有裝置藝術 feel 啊，就係要倒行嘅。咁所以咧，我而家睇我個鐘先，差唔多時間，係啦。喺呢一個嘅嚟緊嘅日子裏邊啦，我會同大家一齊去藉着以斯帖記去關心職場嘅弟兄姊妹。可能你會話：我哋在座當中好多人已經退休咯。其實我唔係淨係話，因為職場係我哋生活喺世界當中最多嘅挑戰嘅一個嘅場景嚟，係激烈好多。唔係等於你冇咗職場咧，你就喺呢個世界生活就係非常之唔需要面對呢啲信仰嘅抉擇關鍵嘅抉擇嘅問題。係啊，我覺得咧喺職場嘅環境裏邊係更激烈地呈現啊。所以咧，我哋咧由佢哋幫我哋手去明白到神的子民在世係究竟係乜嘢一回事嗱。咁我記得咧喺2006年、07年我安息年咧去到呢一個加拿大嘅時候咧，咁我就搞咗一個咧關於職場信徒嘅一個嘅一個嘅課程。咁喺加拿大溫哥華搞呢個課程咧，你覺得咧嚟上嘅人多定少咧？多啊！得4位，4位。咁我無論幾多位咧，我都係盡力 sell 嘅，因為我係一個咧職場信息嘅即係 die hard 嘅一個嘅傳遞者嘅。咁我就好努力咁咧，同呢幾位弟兄姊妹咧嚟去分享嗰個職場嘅反思。咁啊，其中有一位媽咪咧，自從佢嘅細路仔細個開始已經冇做嘢啊。咁佢上嚟上呢個職場課程喎，上足4堂就好投入喎。上呢個職場課程，咁完咗之後咧，叫佢寫一個回應啦。咁佢又寫喎，
咁我就真係好有好奇啊，問佢：我話姊妹啊，你離開咗職場10幾年㗎咯，你冇職場喎，你嚟上呢個堂何解呢？咁樣對你有冇幫助啊？咁樣佢牧師好有幫助啊！我點樣有幫助啊？你都冇職場。佢話我仔有啊嘛，我仔有啊嘛。佢話我仔有職場啊。佢話呢啲信息啊，我諗下我個仔啊，應該點樣做一個基督徒啊？特別喺呢個世界裏邊做基督徒，好 relevant。我要去同我個仔，或者我要關心我個仔，佢喺未來嘅佢成個信仰係點樣去真實地咧去面對佢自己嗰個嘅基督徒嘅信仰咧。所以佢話我好有得着啊！我要翻去同我仔啊去傾下。OK， 係我印象當中最深刻嘅一個回應啊！原來冇職場嘅人、退咗休嘅人，係啦，你所關心嘅兒女啊，佢喺職場噶嘛，對唔對啊？或者我啲仔女都大咗啦 ，OK 嘅啦已經，或者佢哋都幾好啊。你身邊嘅弟兄姊妹，我哋教會裏邊嘅弟兄姊妹，好多喺職場啊。我哋能唔能夠咧，能夠去共鳴同埋認識到呢啲嘅掙扎，以至咧我哋能夠去彼此嘅點啊，真真實實地去關懷，真真實實地同行咧咁。所以咧，無論你係今日有職場又好，冇職場又好，或者咧你嘅仔女有職場又好，你嘅弟兄姊妹有職場又好，可能呢一個嘅反思啊，對我哋嚟講咧都係好重要，因為我哋係明白原來基督徒作主嘅門徒在世究竟所面對嘅挑戰係乜嘢。咁所以咧希望大家都關心呢樣嘢啦。咁我今日咧就寫咗一篇封面文章講關於職場牧養嘅，咁大家翻去咧都睇一睇好嘛？有咩睇思想？仲有咧就係啦，因為以斯帖記咧係完整嘅一個故事嚟嘅，係啦。咁我哋會一路去講解嘅時候咧，希望咧你呢2-3個禮拜啦揾啲時間由頭到尾讀一次啊，讀得2-3次，即係1-2次啦，唔好2-3次咁多，1-2次。等你咧去有一個印象，嗰個脈絡係點樣樣，係啦。咁啊，我哋可以喺呢段旅程，喺呢段嘅信息嘅旅程當中，可以深度啲去從以斯帖記呢一個嘅信息裏邊咧，嚟去諗下我哋生活在世，特別我哋一班職場嘅弟兄姊妹生活在世，嗰個信仰嘅展現係點樣樣？嗰個信仰嘅真實性喺邊度？嗰個信仰嘅挑戰喺邊度？或者上帝喺呢啲咁嘅挑戰當中，佢有冇缺席呢？佢係點樣喺我哋嘅生命嘅當中嚟去帶領我哋呢？咁所以呢，希望弟兄姊妹呢可以用啲時間去睇下呢一個以斯帖記。我今日呢就揀咗第一段開幕，即係好似舞台劇咁樣，起個幕同埋落幕。落幕呢就係最後嗰一段啊！即係佢係一個呢，好似一幕一幕喺一個咁風起雲湧嘅一個風雲色變嘅一個嘅世界當中，神嘅子民同埋上帝自己係點樣喺呢一個地方裏邊去展現呢神自己對佢子民嘅嗰種嘅悅納、看顧同埋呢保守。佢嘅子民喺啲關鍵嘅時刻裏邊，可能佢哋點樣發現自己裏邊嘅信仰？佢發現自己裏邊嘅信仰，呢個都係好重要嘅。好，咁咧以斯帖記咧，希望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嚟緊呢一段嘅崇拜，一路去思想神嘅話語嘅旅程當中係一個焦點。當你有呢個焦點啦，你留心多啲現代嘅職場世界對信仰嘅挑戰係乜嘢？我哋多啲去禱告，多啲去關心，多啲去聆聽我哋身邊嘅弟兄姊妹，佢哋呢真正喺個處境當中所面對嘅挑戰，我哋呢能夠彼此嘅鼓勵，彼此嘅扶持，喺神嘅話語裏邊呢得着主嘅指引，好嘛？我哋呢一齊同心嘅祈禱。親愛主，感謝你。感謝你將我哋放喺呢個世界，因為你好愛呢個世界，你係要救贖你自己所創造嘅世界，所以你一直都係冇離開過。喺世界每一個角落，雖然我哋會見到好多對你嘅離棄、對你嘅挑戰，
呢個世界亦唔係按照你自己創造生命嘅時嘅旨意嘅價值嚟去運作。但係主啊，你都係冇離棄，你喺呢個世界嘅當中憐憫我哋，幫助我哋能夠去醒覺生命係乜嘢為之好。你又教導我哋能夠與你同行，能夠讓你嘅公義、你嘅憐憫能夠活喺呢個世上。主，我哋為到我哋一班職場裏邊嘅弟兄姊妹嚟去深切嘅禱告，每一天面對嘅生死嘅抉擇，每一天面對生存落去嘅嗰份嘅壓力，內心裏邊呢對價值嘅嗰種嘅渴望，即係同埋擁抱，成為我哋心中嘅理想，唔甘心。呢一切咧，我哋都知道係一個最真實嘅戰場，一個最真實嘅一個信仰嘅試煉場。主係當我哋去同弟兄姊妹一齊同行嘅時候，求你幫助我哋能夠睇到神啊，你冇缺席，你冇離場。即使在一個呢個世界話睇唔見上帝嘅地方，我哋仍然呢係喺你嘅子民當中去睇見你，見證到你一路嘅帶領住整個世界向住神啊你自己救贖嘅方向嚟去進發。我哋同心嘅嚟去為呢一段嘅旅程，我哋獻上祈禱，為我哋職場裏邊嘅弟兄姊妹去禱告，求主讓你嘅話語、你嘅聖靈教導，叫我哋能夠係更深嘅明白，主啊，我哋在世上成為你嘅子民嘅呢一份嘅恩典，呢個身份嘅裏邊所包含嘅嗰種嘅意義同埋福氣，我哋同心嘅嚟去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嘅名，誠心所願。